得自己真係有好多地方同熊貓似，我覺得。邊度似就唔講啦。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人。我哋嚟咗幾次啦，即係主要係學習下有關於保育大熊貓嘅一啲日常要點樣做啊。即係當中亦都上次有學過啊，佢哋喺即係細個啲嘅時期食嘅嘢係啲乜嘢啊？係點嘅咧？冇錯，個過程我哋都幾緊張，因為係要好準確嘅啲分量啊，然後我唔講佢哋食啲乜嘢啦，因為聽講係一個秘方嚟嘅。今次其實都見咗幾次啦，家姐同埋細佬啦。其實兩位有冇話偏心邊個多啲㗎？冇話偏心邊個嘅，係啊，我覺得有你覺得你係家姐定細佬？文靜啲喎。你係文靜嗰個，所以啲人就係好動派，就係細佬。而家爭做啦，係咪？咁但係頭先我知道咧，好多眼利嘅觀眾咧，睇到佢哋同一啲熊貓好可愛嘅活動之外咧，其實仲有咧就係錄音室同埋歌詞啦。因為其實兩位都特登送咗一首歌俾家姐同埋細佬。嗱，今次我知道依人係有份創作㗎啦，有冇喺創作過程中發生啲咩趣事，或者寫嘅時候係諗住啲乜嘢方向？寫嘅時候就係諗住家姐細佬啦，咁係主要同埋你。係，都好為同埋希望大家可以多啲支持，即係保育大熊貓嘅工作。今次合作嘅感受係點咧，姜濤？係，我覺得我都真係同啲人係有一段時間冇一齊同台表演過，係啊，即係除咗呢個團體之外，所以好開心啦。同埋當聽到話有機會可以唱到啲人寫嘅歌，我都好開心。我覺得成件事無論對於我哋兩個人嚟講，對於今次呢件事，我覺得真係有好大意義，所以我係好興奮陣間唱俾大家聽。我相信對於在場所有人嚟講都係好開心嘅，因為 fans 都好想聽到你哋現場版嘅家姐細佬後援會主題曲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將個舞台交俾你哋啦。好，你聽。咁緊張嘅，我啲彩排好緊張。家姐細佬嘅一啲了解啦，咁我哋就考下佢哋咯喎，俾兩位摸一摸，掂一掂，睇下你哋覺得呢個公仔嘅重量係大概幾重咧？而家暴風式咁樣成長緊啦，你覺得而家嘅佢哋又會係幾多 K？排行咁係邊位？係幾多？你出價幾多？18。係呢位朋友係18。OK， 我估20 kg。30嗰邊係咪？30第一次。30第二次。有冇？我搞住你去完廁所其實你係確定呢啲答案嘅？係咯。真係。咁就中咗啦。其實唔係。我真係。可以望住 Mandy 點樣做啊？係我哋可以將佢變做帶，就可以向後折。哇！我見到個菜唔係啊，咁之後咧，腳仔嗰個部分咧又係對接向前面啦，係啦。係啊。咁咧之後咧就咁向前都 OK，跟住打個鏈就 OK 㗎啦，就完成咗啦。咁不如請啲人同埋姜濤攞住你哋可愛嘅兔仔毛巾影翻張相啦！